好，咁咧就到終極大佬啦，而家嗱咁啊，結合上邊所有我哋學咗改呢個 Elcano 咧嘅技巧啦，咁我哋咧就睇一睇下邊呢個 compound。咁今次又同上邊一樣啦，佢係四個碳啦，兩個 OH group 啦，有一個 CC double bond 啦。咁我哋點樣將所有嘅元素咧可以擺埋一齊咧？咁啊，相信有唔少嘅同學應該都大概明個邏輯係咩啦。嗱，四個碳都係表啦，係咪？咁而家咧，我哋要記住一樣嘢就係 OH 嘅 priority 係高過 CC double bond 嘛。咁所以仍然都係咧，將呢個標停嘅即係個 AN 啦，我哋會改做 EN 嘅。咁呢一度咧，由於睇翻上一題啦，呢個 CC double bond 喺2號位啦，所以仍然都會 keep 住標 2 in。咁由於有兩個 OH group 咧，咁所以就會係數字啦，14。diol 咁又係用 di 嚟代表有兩個咁嘅意思啦。ol 咁但係咧又係同一個問題啦。咁有冇呢個 vowel 嘅問題啊？咁啊有啲同學仔應該發現到咯喎。個 en 咧，由於啦，你可以當咁諗嘅，本身係你當 build to in 先算啦。咁個尾係有個 e 嘅，咁其實又係咧，因為當你譬如楞住後邊啦，有個 ol 嘅時候啦，咁由於呢個 o 係一個 vowel，咁 e 又係 vowel 啦，咁所以就會省略咗呢個 e。咁但係而家都係嗰句啦，由於咧你個 dial 個 d 咧頂咗啦，咁所以呢一度咧你又要出現翻個 e 嘅喎，唔能夠省略啦。咁所以最後尾個名咧就會係 build to in 14 dial 得唔得？咁呢個咧，我認為已經係最深嘅啦。咁睇埋下邊呢個例子啦，嗱呢個唔難嘅，六個碳 six carbon hexa 啦。咁由於呢度有個 OL 啦，就 hexanol。咁你話咦點解唔使數字咧？因為佢就算篤喺邊個位咧，咁其實都係一樣。就算我將個 OH 擺呢度，我擺呢度又好，咁其實理論上全部都可以叫一號位啦。咁所以就唔需要特別去 name 佢係邊一個位，除非你有多過一個 OH，咁你應該就要 name。咁由於佢係一個圈咧，咁就會叫 cyclo 啦 cyclohexanol。好，咁咧 alkanol 嘅部分咧就完啦。咁我哋去埋最尾咧一個部分。咁呢個嘅 COOH 啦，咁佢個名咧或者 functional group 改名啦，就會係 OIC acid。咁有四個碳咧，1、2、3、4，咁就會係 butyl OIC acid。咁由於咧呢個 alkanoic acid COOH 咧一定喺最邊嘅，咁所以即係話一定喺一號位啦。咁既然一定，咁即係冇第二個可能性啦。咁所以你係唔需要咧幫佢加個一字，即係我哋係冇 butyl 1-OIC acid 嘅，會省略咗嘅。OK，咁用翻呢個 concept，咦？咁跟住下邊呢個四個碳喎。咁既然 COOH 一定喺號位啦，咁我咪照 mark 翻一先咯。咁其實咧又可以咁寫嘅，COOH 嘅 priority 咧高過 CC double bond。其實你去分嘅時候咧，CC double bond 都唔係好勁嘅，只不過 alkane 太渣咧，你需要 name CC double bond 啦。否則咧 CC double bond 咧好多時咧都會攝喺中間。咁所以今次咧，如果用翻上邊嘅邏輯啦，咁原先係 butyl OIC acid 嘛，咁點樣先標示到咧呢個 CC double bond 咧？咁呢個 CC double bond 喺2號位啦，咁所以我哋又會用翻上邊嗰條橋啊，就係將呢個 AN 咧轉咗做 EN。咁你轉咗做 EN 嘅話咧，就能夠表達到咧佢有個 CC double bond。而咧呢個 CC double bond 咧可以喺2號位，可以喺3號位，所以我哋要寫清楚佢係2號位嘅 CC double bond build to in。咁又係啦，本身可以有個 E 嘅。咁但係你留意，如果有個 E 咧，你諗住 OIC acid 咧，就有兩個韻母會撞咗啦。咁所以呢一度咧，我哋要省略咗呢個 E。OK，咁我拆咗佢寫得好啲啦。咁所以呢個係 build to in OIC acid，就係咁啦。好，咁如果有兩個 COOH 咧，咁我哋其實用嘅方法都係呢個啦，用大啦，係咪？咁本身有四個碳 ，butyl，OK，咁 OIC 你可以照寫啦，acid。
咁由於有兩個 COH 咧，咁就應該會係大咯喎。咁但係正當你諗住咁樣完嘅時候咧，發現都係錯嘅。點解啊？因為本身四個碳係 butane，咁 butane 有個 E 嘅，OK？咁你本身如果係 butanoic acid 咧，由於你有個 E 啦，又有個 O 啦，兩個韻母會點啊？省略咯。咁所以當你出翻個 D 字嘅時候，呢度要點啊？加翻個 E 咯喎。咁所以呢個全名咧係 butadienoic acid。嗱，呢啲都已經係進階版嚟㗎。如果你話學 basic 咧，第一個已經好 basic 㗎啦。咁去到二三呢啲咧，都比較進階少少㗎啦。OK，好，最後尾終極啦。如果整埋個 CC double bond 落去，咁會點咧？嗱，好簡單一樣嘢，兩個 COH 咧一定喺最邊邊嘅。OK，一定喺最邊邊。咁然之後咧，個 CC double bond 咧就喺中間。咁但係頭先都講啦，你 COOH group 一定喺最邊嘅嘛，咁所以就唔出現咧，就話啊會喺一號位啊、二號位、三號位、四號位最邊啊，梗係一同四啦。調翻轉就係調翻轉都係一同四，即係任何時候都係兩邊啦。咁所以我哋就冇話咩 1,4 dioic acid 冇啲咁嘅嘢嘅。咁另外一個 case 就係咧，呢個 CC double bond 咧，除咗得中間呢個選擇咧，喺呢個 structure 咧就冇第二個選擇。咁所以亦都冇話二唔二號位或者三號位咁樣，冇得揀嘅。咁所以成嚿嘢咧，我哋可以直接用翻上邊個 case，butane dioic acid。咁但係 butane就表達唔到個 CC double bond 啦。咁我哋要轉個 CC double bond 咧，相信你喺堂都諗到噶啦。就我哋將個 AN 咧轉翻做 EN，咁就係 butene dioic acid，咁就完噶啦。好，咁所有改名嘅部分咧，就去到呢度咁多啦。咁如果你話我想搞掂啲 basic 先嘅，咁我頭先已經強調咗邊啲算係 basic 噶啦。咁你話已經練熟咗咯喎，咁你就不妨再睇多幾次我之前1至7集啦嘅改名片段啦。咁基本上咧，所有改名嘅邏輯咧都係通嘅。咁基本上咧都係講緊嗰啲嘢，難嘅地方咧都係講緊出現一啲multiple functional group 嘅時候，你需要改名要留意嘅嘢，但係留意嘅嘢咧都係大同小異啊。好，咁咧呢條片咧就去到呢度啦。咁如果你有嘢唔明咧，可以主動問我。咁咧就係時候拜拜啦。